去到第14題啦，咁佢就話咧有個咁樣嘅 graph 啊，呢一條咁樣啦，就問下下邊咧邊一件事係啱嘅。嗱，其實呢題都算出得幾淺㗎啦。如果你望到一個位咧，好快就會做到嘅。首先 A part 個選擇就係問咧佢係咪 open upwards 啊？嗱，其實嚴格嚟講呢一條式咧，我哋就見唔到佢嗰個嘅開口方向嘅，因為咧要拆開晒佢咧，咁我哋揾翻 ax square x square 嗰個 coefficient 咧，如果佢呢個數係正咧，就係 open upward 啦。如果佢係細過0咧，就係 downward 啊嘛。咁所以嚴格嚟講咧，我哋要將呢一隻拆開變做呢一個 form 咧，我哋先見到嘅。不過其實呢一題咧，好快就處理到噶啦，基本上都唔使點樣拆嘅。你只要識得一樣嘢嘅啫。其實呢一嚿 square 咧，6減 x square，其實我可以好輕易咧變做 x 減6嘅 square 嘅，因為咧6減 x 同埋 x 減6。呢個係正負調轉咗嘛，咁我抽負咧就可以變得到呢一個噶啦。咁而抽負，因為負嘅 square 都係正嚟嘅，咁所以我可以好隨便喺個 square 裏邊咧，將嗰個6減 x 同埋 x 減6去到做 swap 嘅。咁所以當佢轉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已經唔拆都知道噶。馬上課師都拆開呢一隻咧，如果拆開佢嘅話，其實 x square 咧前面一定係正數噶，唔使拆都知道嘅呢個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可以好快判斷到咧，呢一題嘅答案其實就係 A 嚟嘅，佢一定係 open upwards。嗱，咁我都快講埋其他嘅答案點解係唔啱啦嚇。嗱，B part 就係話咧，佢呢個 graph 咧係唔會 cut x 軸嘅。嗱，我哋已經知道個圖咧開口向上嘅啦。咁佢 cut 唔 cut 個 x 軸咧？其實個關鍵就係我 set 翻呢一條式，set 翻 y 等於0，去計翻對應嘅 x，睇下佢究竟咧嗰啲 x 咧計唔計到嘢。如果佢係計到有 x 嘅，如果佢有兩個 x 咧，就會係咁樣咧集兩點啦。如果撳出嚟個 x 咧係相同咧，就係咁樣掂住啦。咁而如果計唔到 x，你撳機 math error 喎，咁就係零空咧就冇相交啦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咧就 set 翻呢一條式，6減 x 嘅 square 減7等於0啦。嗱，拆一拆佢先，2，咁就36減12x 啦，加 x square 再減7等於0。咁所以執一執佢咧，其實呢個就係2x square 減24x 再加翻65係等於0嘅。嗱，咁我哋就揸住呢一條式喎。嗱，我哋就撳一撳 formula 01，睇下咧佢計唔計到答案先。嗱，計到個喎，第一個答案咧就係7.87，而第二個答案咧就係4.12咁樣啦。咁即係講緊咩咧？其實呢個圖係會同 x 軸咧就相交於兩點啦。呢個就係咧7.87嚟嘅，呢個就係4.12嚟嘅。咁所以佢話唔 cut x 軸喎，咁呢個 B 就係錯噶啦。好啦，咁而 C 啦，佢就話嗰個嘅 y-intercept 咧就係-7，嗱佢就陰你一個位嘅啫。嗱，正常 y-intercept 就係咧喺一個即係拆開咗嘅 form，其實咧 constant 嗰個位就係 y-intercept 啊嘛，呢個就係 C。咁所以啦，佢就陰你一個位嘅啫。嗱，呢個就唔計啊-7，因為呢個都未拆開。真正嘅 y-intercept 咧，其實係呢一個位置嚟嘅，因為咧當我拆開嘅時候咧，y 等於呢一條式，咁而突出嚟呢個65咧就 y-intercept 啦。咁所以佢話 y-intercept 係-7，咁 C 當然係錯啦。好啦，最後 D 啦，嗱佢就話佢個圖咧經過-6、-7嘅，咁我做法好簡單嘅啫，我將個 x 原本嘅 x 代落去呢個位置，如果我計完呢一個位係計到係等於-7咧，佢就會係經過-6、-7啦，因為咧點代落去個 graph 應該要係符合噶嘛，咁所以我代-6落去呢一條式度，咁撳一撳機，當然撳出嚟咧其實就唔係-7嚟嘅。撳出嚟呢個咧係281嚟噶嘛，如果 x 換咗做-6，咁所以都計唔到-7，咁所以佢就咪錯咯。